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好快咧又到聖誕啦噃，咁啊即係時候咧準備你嘅聖誕大餐啦。今日咧我哋又煮一個聖誕大餐嘅主菜，就係芝士西蘭花雞肉焗飯啊！我覺得好好食，同埋都幾易整噶噃。即刻開始啦！首先搞下我哋嘅雞肉先嗱，我哋咧就係用咗啲冇骨嘅雞髀肉啦嚇，揾你一個兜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攞塊雞扒出嚟啦。第一時間就係要搣走啲雞皮，呢個飯咧唔要雞皮就最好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雞肉咧，其實係切粒嘅，就咁切粒就 O K 噶啦。嗱，我哋唔好切太細，太細咧佢哋煮完之後會縮嘅。好，將啲餸放落個兜度先，抹一抹個砧板，跟住我哋要醃一醃個雞肉咯，鹽啦、黑胡椒粉，跟住少少呢一個生粉嘅，加翻少少水啦，落埋剩低嗰啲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先。跟住我哋切洋葱啦噃，呢個洋葱冇錯係咁嘅，因為太早咧好健康㗎個人，佢咧晏晝咧會切少少洋葱咧就咁食嘅。不過咧佢切咧就總之見到個洋葱咧有把刀就切落去，唔理點切嘅。好啦，照用啦，梗係唔好嘥啊嘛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度有個定，我哋又唔要啦。基本上我哋就係切粒嘅。好，鏟起佢，跟住處理我哋嘅西蘭花啦。嗱，呢個西蘭花咧，我喺街市度見到咧，佢哋就話呢一個係西蘭花苗咁樣係好食啲嘅，咁我咪試下咯。嗱，我哋去洗西蘭花咧係點洗咧？通常咧有兩個方法嘅，一個咧就係浸鹽水啦，一個咧就係浸有醋白醋嘅水。OK， 點解要咁樣做？因為咧有陣時有啲西蘭花咧，佢因為太密啊。咁咧好難洗得乾淨，咁入邊咧有機會咧就係有啲菜蟲喺度，咁我哋想逼佢出嚟啦，咁於是乎咧我哋放啲鹽啊或者醋咧係會令到佢哋逼出嚟嘅。OK， 我通常都會咁樣去浸呢一個西蘭花或者係椰菜花噶啦，咁樣咧就係最乾淨嘅。好，而家咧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我就屋企食我唔介意，於是乎咧我打斜切，咁有一條呢啲框咧我都食嘅。咁我哋就睇 size 啦。嗱，呢啲咁樣嘅西蘭花咧，呢個樣好靚喎，咁我就唔會將佢斬開啦。咁啊，但係呢一個嗱，你睇下個 size 爭咁遠咧，咁啊，我哋就會將佢咧切開啦，切開一半啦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其他都係咁做噶啦，我框開細啲，咁咯。好，擺翻上個碟度先。跟住仲有一樣嘢搞埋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噶啦噃。搞咩咧？就係呢兩樣嘢啦。咦，就咁睇色好似唔係好分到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日式嘅麵包糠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帕瑪神芝士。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就係將兩樣嘢撈埋一齊。咁呢層嘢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放喺個飯上面攞去焗嘅。哇，焗出嚟！咬落去係酥脆嘅，正啊！我哋開始煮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煮之前咧，嗰個器皿咧都好緊要嘅喎。你要揾一個咧，就係可以放得喺呢一個火爐啦，又可以入得焗爐嘅盤，而你又過到自己嘅過關，係可以放得出廳嘅。好長啊呢一句説話，但係咧都好緊要嘅，因為方便啊。最緊要方便啊！嗱，我呢一個咧，又可以放喺火啦，又可以入焗爐啦。點解可以入焗爐咧？因為呢一個柄咧係甩得嘅，就咁咧一放落去咧就可以入焗爐噶啦 ，very easy。又唔係賣廣告嘅，不過我用咗好耐嘅，睇下我嘅片都知道我成日都用呢一個噶啦嚇。OK， 不過如果你第一次睇嘅話咧，呢一個係好用嘅。好，個鑊已經係燒熱咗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油啦。用緊呢一個中火，我哋咧爆一爆啲洋葱先，開始半透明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嗰啲擎咗水嘅米啦落去。
我哋咧係要炒到嗰啲米粒咧係有少少珍珠白喺佢個面度嘅，即係你炒到咁上下咧，發現咧佢好似上咗色咁樣喎，好似上咗啲白油咁樣嘅，咁樣咧佢就係已經 ready 噶啦，就唔使全部米都咁樣嘅，你真係炒唔到嘅，係冇可能嘅。即係部分米咧開始有珍珠白啦，咁樣咧你就可以放其他嘢落去咯喎。咁呢個米咧已經係 ready 啦，跟住放我哋嘅水，然後有少少鹽啦，撈勻佢先，跟住雞肉炒勻佢啦嚇，好重料好足料嘅我哋呢個啊開 party 啊請人食飯，唔好咁樣衰啦嚇，飽啲啊嘛，大家都炒翻鬆嗰啲雞肉嚇，跟住冚蓋中火，我哋咧就係煮佢咧12分鐘啦，今次12分鐘，跟住咧。12分鐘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開個蓋，由佢咧喺度焗多5分鐘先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而家煮住咯喎。喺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去煮嗰個白汁啦。白汁咧，我哋揾一個煲去做就 OK 噶啦。材料好簡單嘅啫，就有呢一個牛油啦。好啦，個牛油起泡啦，我哋就會放呢一個中筋麵粉。嗱，用嘅火力，如果你係煮開嘅話咧，可以用中慢火嘅。但係如果你驚嘅話咧，你可以用翻細火慢慢煮佢。咁我哋煮到呢一個麵糊咧係冇生麵粉味啦嚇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咁我哋唔好煮太耐喎，因為咧我哋其實咧想要白汁啊嘛。咁如果你煮太耐咧，嗰啲牛油同麵粉會燶咧，就會變成呢一個啡麵糊噶啦。咁啡麵糊咧又唔係話煮唔到嘢食嘅喎。如果你做一啲濃汁嘅嘢，係要將個汁整結啲咧，啡麵糊咧就係你要用嘅材料之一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落雞湯，由佢喺度再煮一陣先。咁啊等緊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落埋鹽嘅，撈佢。咁啊由佢煮滾翻，繼續咧都係用緊呢一個中慢火啊。好啦，你見到佢咁上下咧，開始熱咧。亦都開始結啦，咁所以我哋一路煮嗰陣時咧，我哋要留意翻嗰個質地啦嚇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咧，你好容易咧唔搞就會太一嚿嚿，同埋有機會燶添。跟住我哋就放我哋嘅 cream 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可以熄呢一個細火，咁啊由佢咧喺度再煮大概咧1至2分鐘到啦。但係你千祈要望住佢一路咁樣搞㗎吓 OK？ 咁然後1、2分鐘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冚蓋，由佢喺度就得㗎啦。咁啊一陣個飯 ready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啲汁啊、菜啊、curry crack 嗰啲咧擺埋晒一齊，然後攞去焗嘅。咁啊仲有一個 tips 話俾你聽啦吓，其實咧你睇到呢一個白汁啦吓。你去茶記咧飲嗰啲白湯咧，基本上咧佢哋就係呢一個底啦，跟住咧好嘅咧就加啲上湯俾你去啦咁樣，但係咧多數咧都係加水同其他嘢嘅 ，OK？ 咁你只要加多啲液體落去呢一個汁嗰度咧，其實咧就已經變咗白湯噶啦 ，Velouté，OK？ 試下可以，好煮好啦個汁，熄火，冚蓋。等個飯，好啦，個飯 ready 啦噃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啲西蘭花喺面啦，啲框都 OK 嘅，食埋佢啦，冇嘥。好，跟住攞我哋嘅白汁鋪上去啦，鋪佢菜先，唔使鋪得話太強勁先嘅 ，OK？ 反鋪，因為咧有人可能會話，喂。倒落去啦，搞咁耐做咩？用個羹慢慢倒，黐線啦，咁樣嘥時間。但係如果你就咁倒落去咧，有機會咧，你嗰啲汁咧就會有一邊好厚，有一邊咧又唔夠厚。於是乎咧，你用個羹咧去控制翻嗰個散播程度啊，同埋嗰個厚度啊。OK， 咁咧係會好好多。你個餸出嚟咧，亦都會靚啲嘅。見人啊嘛，係咪？同樣地啦，頭先呢一個麵包糠同埋呢一個拍馬神芝士碎，亦都係放喺上面，慢慢滲，唔使急，唔使急。我同自己講可能，因為咧焗咗出嚟之後咧，佢有個啡色喺個啡色面喺度嘅。咁我哋咧盡量就唔好遮到啲菜，滲嗰陣時
唔使太多㗎嚇，因為太多咧又會 too much 嘅。OK， 嗱，雖然咧一陣焗咗之後咧就唔會有呢個情景嘅，我而家覺得咧呢一個好似係一啲落咗雪嘅森林咁樣，哇，好靚啊！望落去，我覺得起碼煮嗰陣時自己開心啲咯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放入個焗爐度咯喎。焗幾耐咧？嗱，參考嘅啫，大概5至8分鐘。但係要睇下你嗰個焗爐咧，佢個威力有幾強啦。因為都係咁樣講啦，唔同嘅焗爐咧係有唔同嘅性格嘅。咁你自己望落去，覺得咧個面咧嗰個金黃色咧夠你食啦，啱你口味啦，咁你咪攞出嚟咯。OK， 我哋攞去焗啦。好啦，我就焗咗7分鐘，攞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靚啊！食嘢啦！食嘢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好正，哇，好開心。very nice。哦，真係幾似啊！焗完之後咧，我以為會即係啡色啦咁樣，反而咧，我唔知你有冇好似我咁嘅想像力啦。我覺得咧，真係好似係喺一個樹林嗰度啦，跟住咧好多棵樹喺度，然後啲雪咧就係落咗落去個樹頂，咁跟住咧嗰啲啡色即係焗咗嗰啲咧就係一條路嚟嘅咁樣，好靚，我覺得好靚啊，係唔知點解咧？好啦。聖誕節大餐，希望又可以幫到你一嘢啦 ，OK？ 咁啊呢一個咧都 OK 易煮，同埋煮出嚟之後咧個樣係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好，如果你想加翻少少紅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洋葱減一半，然後咧就加呢一個紅燈籠椒，都係切粒嘅 ，all right？ 食嘢啦，好好食。嗰隻西蘭花咧，你唔使驚佢唔熟啊，因為咧你如果一早放落去一齊煮嗰個飯嘅話咧，佢黃添啊。而家咧你焗嗰陣時先放落去咧，佢又有啲汁冚住佢咧，有啲蒸氣幫手去焗同埋煮呢一個西蘭花咧，佢好快熟 ，perfect， 同埋仲要綠色添喎，啲雞又夠滑，好正啊！記住聖誕點都要試下做呢個啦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你啊，繼續食啦！